今次成功被蔚來充值啊！佢哋嘅寫詞店其實全國已經好多噶啦，但係為咗方便嚟海心沙睇車嘅朋友啊，廠家就擺咗架 ET5T 喺我哋超凡俾大家嚟欣賞。你仲可以買，仲可以喺度提埋車嘅。佢係一架全新嘅 ET5T， 租電嘅話呢，幾百蚊一個月，22萬零你可以攞走呢部車啦。我講真，4秒加速，續航係530，其實同啲 Taycan 都差唔多。打完8折，實際到你手都400幾公里實米數嘅。你揸幾廿萬公里都唔使驚個電池老化，人哋可以換電嘅。而家買新車呢，仲有36張換電券送，即係你可以換36次。標配75度電，咁啊仲可以加錢換100度嘅、150度嘅都得。呢個顏色1萬蚊嘅選配叫鏡空粉，仲揀咗個色響組件啊，即係裏邊張凳係帶通風加熱按摩啊，咩延長腿托啊，後排加熱啊嗰啲咁嘅嘢嘅。一句講晒，要買蔚來新車嘅朋友，而家可以嚟海心沙揾我睇車啦。你中意輝少賣俾你又得，你中意更加 pro 嘅、更加官方嘅，我即刻 call 個蔚來嘅兄弟或者姊妹過嚟服侍你又得。如果你咁啱想買蔚來，咁啱喺海心沙附近，咁啱仲有部舊車想賣俾我嘅，咁啊喺度買係。